當你打開 IG app 嘅時候，你係咪成日都見到呢一啲貼文呢？咁我都唔怕話俾你知啦，其實咧好大部分嘅設計咧都係嚟自 Canva 呢一個 app 嘅。咁如果你已經本身經營開 IG 啦、Facebook 啦、TikTok 呢一啲嘅社交媒體咧，你對 Canva 呢一個軟件咧都一啲都唔陌生噶啦。就算你冇真係去用啦，我諗你聽都聽過唔少噶啦。咁但係咧喺實際去用 Canva 嘅時候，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啲情況呢？咁就會見到好多 template 啦，但又唔知點樣揀好，於是咧就左拼右砌咁樣，用咗好多時間咧都仲未設計到個貼文出嚟嘅，或者咧係跟住啲 template 設計咗出嚟啦。但係咧今次個貼文咧同下次嘅貼文咧用緊嘅唔同 template 啦，結果出嚟咧啲風格又勁唔一致，搞到咧成個 IG profile 睇落去咧都好亂啦。咁如果你都係遇到呢啲情況嘅話咧，好可能咧你仲未掌握到一啲實用嘅技巧。而我哋啱啱開始創業咧，我哋就已經用緊 Canva 呢一個軟件，用到依家嘅。無論係 IG 嘅 post 啊、網站嘅 banner 啊等等嘅各式各樣設計咧，我哋都係用呢一個軟件去設計嘅。特別咧喺呢一年啦 ，Canva 咧已經加入咗好多 AI 嘅功能啦，令到我哋可以更加容易啦、更加快咁樣咧去設計到我哋嘅 IG post 出嚟嘅。咁所以咧，今條片咧就想帶住大家咧一齊用 Canva 呢一個軟件去設計我哋嘅 IG post。大家好，如果咧你係第一次睇我哋嘅片嘅話咧，咁都同大家介紹翻啦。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咧係由2個女仔去創立嘅，其中一個咧就係我阿 Jan， 另一個咧就係阿 Ming 啦。咁關於啲開網店啊、經營社交媒體啊、投放廣告呢一啲咧，我哋咧已經有8年嘅經驗噶啦，又有幫人經營嘅。咁當中咧，我哋都經歷咗唔少嘅事情啦，亦都食過唔少。咁所以咧，我哋都想將呢一啲嘅經驗啊、知識咧去分享俾大家啦。咁如果你對網絡創業啊、生意經營呢一啲主題有興趣嘅話咧，咁就記得訂閱我哋啦，同埋跟埋隔離嘅鐘仔。咁我哋一有新片嘅時候咧，就會即時通知你噶啦。好啦，咁大家咧打開 Canva 咧，如果你係未註冊嘅話咧，你應該係會同我一樣見到呢一個畫面嘅。咁如果你唔知 Canva 點樣入嚟咧，咁我都將 Canva 呢一個連結咧放咗喺影片樓下嘅描述欄裡面嘅。咁大家有需要咧就自己去嗰度去揾翻個網站啦。咁我都好快咁樣去 go through 一下啦，因為其實 Canva 申請咧都好簡單嘅啫，你只需要喺中間呢度撳免費註冊，咁佢就會彈呢一個頁面出嚟啦，可以俾你咧用唔同嘅方式咧去做註冊嘅，例如 Google account 啦、Facebook 啦，或者直接用 email 去登記嘅。咁我哋喺註冊之前咧都好快咁同大家講一講究竟 Canva 有啲咩嘅付款計劃啦。你就會見到啦，其實 Canva 咧佢嘅付款方式咧好簡單，有3款啦。第一個咧就係免費嘅版本啦，之後有個 Canva Pro 嘅，仲有一個咧就係 Canva 嘅團隊版本。咁如果你哋係有幾個人咧需要一齊去合作去設計一個 project 出嚟嘅話咧，咁我會比較建議大家咧就 join 翻個團隊版本啦。咁唔係嘅話咧，大部分咧我哋用免費版本或者 Canva Pro 咧都已經好夠用噶啦。咁免費嘅 Canva 同 Canva Pro 咧有啲咩分別咧？咁最主要嘅分別咧就係 Canva Pro 咧係可以用得多啲佢嘅模板啦，因為有啲模板係需要你升級咗 Pro 先俾你用嘅。咁除咗呢樣之外咧，我等等會帶住大家 go through 嘅好多功能咧，都係會需要用到 Canva Pro 先可以用到。咁所以咧，如果你哋咧個 budget 咧係比較寬鬆嘅話咧，咁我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咧升級做 Canva Pro 去做你嘅設計嘅。咁本身咧我已經註冊咗一個 account 啦，所以咧我就會去翻右上角啦，撳翻登入嘅，去 log in 翻我嘅 account。咁好啦，當我哋登入咗 Canva 入面咧，你哋應該都會見到呢個界面噶啦。咁首先咧中間就會有個 search bar 啦，你可以喺呢一度去 search 翻你曾經設計過嘅一啲設計啦，或者你可以直接去 search 翻你想設計啲咩內容嘅。咁如果咧你同我一樣咧都 join 咗係 Canva Pro 嘅話咧，喺左手邊會見到有個 logo 啦，隔離會寫住 Pro 嘅，咁即係證明咧你已經 join 咗 Canva Pro 呢一個版本啦。咁平時咧你就喺設計上面啊，你會見到一啲功能啊或者一啲設計咧，隔離咧會好似呢個 brand 咁樣有一個細嘅皇冠仔啦。咁呢個就係表示你係需要升級咗 Canva Pro 或以上嘅 grading 啦，你先可以咧去用到呢一個功能嘅。咁大家就可以留意翻呢一度啦。咁好啦，簡單咁介紹完啦，我哋依家咧就會正式去開始設計一個 IG post 啦。首先啦，我哋就會去翻右手邊有一個 create a design 嘅 button 嘅，我哋撳落去，咁你會見到啦，其實佢都好 user friendly 嘅，會一開頭咧 list 收咗一啲比較多人會用到嘅一啲設計畫布出嚟嘅，咁你就可以直接喺呢一度去揀翻你相關嘅畫布，然後開始設計啦。不過咧，我今日咧就唔係咁簡單嘅，我就想再介紹多個渠道俾大家啦。特別你係賣貨啦或者提供服務嘅話咧，呢一個功能咧非常之啱你哋用嘅。咁我哋咧再落到下面，你會見到一個 start creating from your media， 呢一度咧再落啲有個 import file 嘅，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咧 upload 翻啲相啦，然後咧利用 Canva 最新嘅 AI 功能啦 Magic Design 幫我哋去設計一啲相關嘅 template 嘅。咁我而家咧就先 upload 咗張相上去先。好，當我 upload 咗張相之後，你會見到佢彈咗呢個畫面，我會問你啦，係想直接將呢一張相咧去設計啊，定係咧去加一啲 template 出嚟？我就會揀下面咧 add to a template。當你撈咗一段時間咧，你會見到啦，佢上面呢度咧多咗一個叫做 Magic
design 嘅 bar 出嚟啦，佢會自動咧去分析翻你張相嘅內容啦，然後咧去設計一啲比較相關嘅設計出嚟俾你睇啦。咁其他嗰啲咧就係其他 creator 去設計嘅一啲嘅模板出嚟嘅。咁我哋集中睇翻上面呢度啦。咁佢嘅設計咧個畫板咧係用個 YouTube Thumbnail 嘅去設計所有嘢啦。咁你可以喺度直接去揀個設計啦。可能你會喺度疑惑啦，我依家係想整 IG post 呢啲嘅 size 都唔啱用，咁我哋可以點做咧？咁你就可以咧去翻左上角呢度有一個 category 嘅掣嘅，我哋去揀翻相對應嘅畫布啦。咁你就可以撳一下 category 啦 ，social media 啦。咁你就可以喺呢度咧去揀翻你依家要設計啲咩啦。咁我係想設計 post 噶嘛，咁我就揀翻 Instagram post 啦。咁揀完之後咧，你要見到咧佢個 Magic Design 咧再一次 run 過一啲嘅設計出嚟啦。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去揀一個比較啱心水嘅設計啦。咁例如我揀呢一個啦，我哋唔需要話一定要揀到100% 合乎心水嘅，因為我哋入到去個畫布咧，我哋仲可以去設計唔同嘅字型啦，同埋去修改佢啲顏色嘅，或者加好多唔同嘅元素落去。所以咧，你可以入到去先改都未遲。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度撳個掣 Customize this template。好啦，撳完之後你見到呢個畫面啦，咁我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噶啦。咁你平時去用 Canva 去做設計咧，你都會經常見到呢一個畫布嘅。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度啦，我哋去改翻啲相嘅位置啦、logo 嘅大細啦，然後咧就可以喺左手邊呢度去 search 翻一啲相關嘅元素去擺落去啦。咁喺整設計之前呢，我就想先將呢一個畫布咧再去調校個 size 嘅。我就想用翻一個4:5尺寸嘅 post 去做一個設計啦。咁我哋可以點做呢？我哋可以去翻左上角 Magic Switch， 然後呢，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度咧去揀翻你心目中想要嗰個尺寸啦。咁如果你話呢度揀唔啱喎，咁你都可以撳 Custom Size 嘅，然後呢，就直接喺呢一個位咧去揀翻你想要嗰個尺寸。咁你打完個尺寸剔翻去啦，之後我哋就去撳 Continue 啦。咁佢會問你啦，你係想複製多一個設計出嚟，係跟你啱啱個尺寸啦，定係直接將你依家呢一個嘅設計 replace 咗佢？咁我揀下面嗰個 Resize this design。咁當我揀咗之後咧，你會見到啦，我個畫布個尺寸已經好明顯唔同咗啦。咁因為我依家個設計個 profile 咧係一個4:5嘅比例啦。咁如果咧我將呢個 post 擺喺我哋嘅 Instagram 嘅 profile 啦，你會見到啦，就係咁樣樣嘅，係一個正方形嘅。咁如果咧我哋將呢一個設計咧裡面嘅內容咧都擺得好豐富啦，上下呢啲位都冇留多餘個空間咧，你整完之後咧再擺翻 profile 咧就會歪晒噶啦。咁成個觀感睇落去咧就好唔一致啦，同埋好唔整齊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喺開始設計之前咧去整翻一個 reference line 俾自己啦。提翻自己咧，要將啲重要嘅資訊咧擺翻喺中間嘅。咁你會見到我呢一度咧，上面啦同埋左手邊會有一個好似尺嘅一個刻度出嚟嘅。咁呢一個點整咧，我哋可以去翻左上角 Files， 然後 View Settings， 咁然後我哋撳翻 Show Rulers and Guides。咁你撳完之後，佢就會 show 翻出嚟啦。然後下一步咧，我就會去拉翻我嘅 reference line 出嚟啦，去提翻自己。咁第一條線我會拉翻135啦，然後咧我會拉多一條線啦，1215嘅，咁亦都喺上面呢度拉落嚟啦。咁好難好準確咁樣拉嘅，你大概爭少少都唔怕嘅。咁我就拉到1216。好啦，咁 reference line 呢啲我哋都拉完啦。咁下一步呢，我就會去修改我嘅設計啦。咁如果你依家咁樣入到嚟啦，睇完之後發覺呢一個設計都唔係好想要嘅設計，咁我哋可以點做呢？我哋呢就可以呢去翻左手邊啦。你會見到咧有一個 design 嘅，之後咧我哋再撳翻 template 啦，你就會見到佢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template 出嚟嘅。咁如果我哋喺度咁樣慢慢逐個揀，逐個試咧，咁其實都幾嘥時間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咧喺上面嘅 search bar 度啦，去打翻一啲 keywords， 令到咧我哋更加容易揾到我哋想要嘅模板。咁例如我依家係 skin care 嘅一啲 product 啦，咁我就直接喺呢度打 skin care 啦。咁你見我打完 skincare 之後咧，佢就顯示咗好多唔同嘅模板啦，都係同護膚相關嘅 post 嘅設計嚟嘅。咁你就可以更加容易咧喺呢一度揀到一個更加啱你心水嘅模板出嚟用啦。咁例如啦，我揀咗呢一個啦，揀完之後佢會問你係直接 replace 咗佢，一定要個新設計。咁我直接 replace 咗佢啦。咁我 replace 咗之後，你就會見到啱啱個設計咧擺咗過嚟啦。咁我哋就可以咧將佢擺上嘅位置咧，去擺翻你自己嘅 product 啦。咁如果你見到一啲同你設計風格有出入嘅設計咧，你都可以喺呢個時候去掹走佢啦，同埋去調整翻你想要嗰個 template 出嚟啦。咁你見到啲資訊咧，佢係踩住咗個 reference line 出面嘅。咁你可以將呢啲資訊咧搬翻入去你個正方框嗰度，等觀眾咧去睇你 IG profile 嘅時候，都可以一眼望到你呢一個係啲咩內容。好啦，咁我就好快咁樣去加翻自己啲店鋪嘅元素落去啦，令到個設計更加貼合自己嘅。咁我就好快咁樣加咗一啲元素落去，令到成個 IG 嘅設計咧變翻有翻自己嘅風格啦。咁我都冇咩點樣執個 template 嘅，最主要加翻自己 logo 啦，將啲唔用嘅元素咧就拉翻走，想要嘅咧就 keep 翻，然後咧盡量將一啲比較重要嘅資訊咧就擺咗喺我嘅 reference line 中間嘅。咁嗰啲 like share comment 呢啲符號比較冇咁重要咧，我就會放翻喺 reference line 下面啦。咁其實呢啲 logo 咧我哋可以點樣揾咧？好易嘅啫，我哋去翻左手邊啦，然後你會見到有個 element 嘅，咁你就可以喺呢度可以打翻 like share comment 咁樣啦。咁你 search 翻
咧佢就會 show 翻啲相關嘅元素俾你噶啦。咁你想要係一啲 graphic 嘅嘢咧，咁你就可以揀翻 graphic 啦。然後咧就喺呢一度去揀翻你想要嘅嘢。咁你同樣見到啦，其實佢有好多咧啲設計咧都係需要你升級咗 Pro 版本先可以用到嘅。咁大家就可以留意下啦。咁除咗呢樣之外啦，字方面咧，我哋就可以直接咧將佢本身 template 裏面有嘅字咧 copy 一份，然後慢慢去做修改啦。或者咧你可以去翻左手邊有個 text， 我哋可以喺呢度啦去揀翻你想要嘅一啲字型嘅設計。咁佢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字型設計嘅。不過我就個人比較少用呢啲啦，我好多時都係直接咧喺呢一度打翻相關嘅文字啦，然後咧就會撳翻呢一個字啦，喺上面啦一樣都可以較大細啦、粗幼啦、唔同顏色嘅。除咗呢啲咁簡單嘅編輯之外咧，如果你想咧將啲字型再花巧啲嘅話咧都得嘅。我哋可以咧利用上面呢度有個 effects 嘅功能啦，撳咗落去咧，你會見到隔離咧就會 show 翻有好多唔同嘅 style 嘅字型啦。咁最普通嘅就係而家 show 緊嘅啦，咁你亦都係加翻啲陰影落去啦，或者係啲 lighting 嘅嘢，咁你就可以逐個撳落去試下玩，睇下有冇一啲你中意嘅啦。咁例如我揀咗呢隻啦，如果你覺得隻顏色唔啱用嘅話，你就可以自己去改啦。咁我就唔特登改佢啦。咁你又可以喺度校翻個粗幼啦，佢嘅 offset 嘅位置啦，呢個就歪啲咁樣，咁你自己去校翻你自己想睇嘅樣式啦。你可以邊校邊睇翻個設計嘅，咁你睇翻係比較貼合你嘅設計，你就可以 keep 翻佢啦。咁我就唔校咁多啦，咁我就咁樣 keep 翻啦。咁你見到其實佢真係有好多嘅，又可以有啲 background 啦，又可以呈現弧形咁樣嘅形狀都得嘅。咁你就可以喺呢度啦，啲功能咁樣拉拉撳撳去睇翻個效果，睇下邊一個係比較啱你自己心水噶啦。咁你見到啦，依家啲字咧歪嚟歪稱啦，對唔齊啦。咁我哋可以點做咧？我哋撳 mouse 嘅右鍵啦，撳實佢，然後去揀選翻你想移動嘅元素啦，之後放手。咁你會見到咧上面咧就會彈咗個白色框框出嚟嘅。我哋撳3點啦。然後咧呢度咧就會有個 align elements 嘅，咁你就睇下你係想全部至中啦，定係全部至頂咁樣，你就自己去揀啦。咁我就靠翻左手邊啦。咁咁你記得全部靠左手邊啦。咁如果你話呢個都爭啲，你就自己拉一拉啦。咁例如我個 logo 咁樣啦，我唔知係咪真係至中嘅，我都可以用翻頭先同一個方式啦，揀選咗佢，然後咧撳翻3點，再喺呢個 align to page 呢度揀翻 center， 咁佢就自動幫我校翻中間啦。咁你哋就可以用多少少呢啲功能啦，去幫助你咧喺設計上面咧校翻應有嘅位置，咁就唔會歪嚟歪稱啦。咁除咗呢啲之外啦，我哋咧喺設計上面另一個煩惱咧就係我哋嘅配色啦。咁我哋咧想喺用呢啲 template 嘅時候，都想貼合翻我哋自己店鋪嘅風格啦。咁顏色呢一方面咧，我哋就盡量要一致翻啦。咁但係喺配色方面咧，當你配得耐咧，你會發現個個都啱用啦，但睇落去就奇奇怪怪咁樣，會花咗我哋好多時間嘅。咁所以咧，我哋都仲有另一個方式啦，可以幫助我哋去更加容易揀到啲顏色嘅。我哋可以去翻左手邊啦，你會見到一個設計嘅。咁你撳咗設計之後咧，你會見到有翻啲 template 出嚟啦，再隔離有一個 styles 嘅。撳落去咧，你就會見到咧好多唔同配色嘅 palette 出咗嚟啦。咁通常我就會直接去揀翻一啲嘅 color palette 啦，或者 image palette。image palette 咧，佢就會直接咧用翻你本身產品上裡面有嘅元素啦，幫你配咗一個色通出嚟嘅。咁我哋可以試下個 image palette 啦。當我撳一下咧，你見到個設計咧就即刻咧變咗唔同嘅顏色嘅。咁但係我揀完之後，你會覺得好似唔係我想要嘅顏色喎。咁唔緊要，我哋可以撳多下，咁佢又會再轉啦。佢就會基於呢幾種顏色咧不停咁轉配搭，我哋就可以 keep 住咁樣試到一個你比較中意嘅配搭啦。咁如果你話撳完之後都係唔係好中意喎，咁唔緊要，我哋可以直接咧去 color palette 嗰度去揀翻一啲你比較中意嘅色系嘅。咁我哋可以入 color palette 啦，然後撳 CO 落到嚟咧，你就可以揀一啲你比較常用嘅 color palette 啦。咁例如呢隻啦。咁我撳多幾下，我覺得呢個會比較啱啲嘅，咁我就 keep 翻呢隻啦。咁如果你話下面呢度仲爭啲嘅話，你就可以自己去改翻啲色啦。咁你又可以見到啦，其實我哋透過呢啲幫手呢，我哋喺配色方面呢，其實就可以更加快啦，更加容易配到我哋想要嘅顏色出嚟啦。咁好啦，我哋嘅形狀已經出晒嚟啦。咁我哋依家呢，就會再去微調啲嘢啦。首先啦，我哋就會去修改個圖片啦。當然啦，我依家呢張相睇落去梗係好靚啦，因為我喺網上面揾出嚟噶嘛。如果係我哋自己影啦，或者上網去揾啲商品嘅圖片呢，唔想用翻原本嘅圖片，我哋都需要咧去修一修圖嘅。咁 Canva 咧佢係有埋修圖嘅功能啦，咁可以令到咧我哋更加容易製作到唔同嘅相片風格出嚟。咁我而家咧就先開多個 post 啦，先將我啱啱嗰張相擺咗過嚟先。咁我依家咧就想將呢張相咧編輯下啦。咁我就可以撳一下我張相啦，然後去翻左上角，你會見到一個 edit photo 嘅，撳落去。咁你見到咧，其實 Canva 咧佢依家多咗好多去美化圖片嘅一啲嘅功能。咁第一個啦，最多人用到嘅咧就係呢一個 background remover 啦。當我哋撳咗一下之後咧，你會見到咧，我張相個 background 就自動清除咗。咁你見到啦，佢都清除得幾乾淨嘅。咁如果你個相咧構圖比較複雜啲咧，佢未必清得咁乾淨嘅。但如果你個圖咧係一啲比較正式啲、簡單啲嘅背景咧，基本上去 remove 你嗰個背景圖咧係冇乜問題。咁當佢 remove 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張相去做一啲編輯嘅空間咧，就可以更加大啦。我哋可以咧去翻右手邊啦，去揀翻啲相關嘅元素啦。
例如啦，我加翻一個圓形落嚟啦，將呢張相擺翻底，你係咪見到成個嘅設計又唔同咗啦？我哋亦都可以將個圓形咧去改唔同嘅顏色嘅，咁例如咁啦，咁你就可以喺平時設計 profile 嘅時候可以更加多嘅功能可以用到啦。咁除咗嗰個啦，我哋而家再攞翻張相啦，去同大家去試多幾個比較實用嘅技巧出嚟，一樣撳一次啦，然後左上角 Edit Photo 之後咧，我哋就見到佢隔離有一個啦叫 Magic Eraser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可以咧幫我哋局部 remove 走一啲我哋唔想要嘅部分啦。咁例如我而家撳一下啦，佢就會放大咗個畫面啦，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揀翻個 brush 嘅大細啦。例如我想移走呢一個啦，咁我咧就可以揀翻個插頭比較大啲嘅，然後我 highlight 嗰個位置。好啦，咁我 highlight 咗之後咧，放手佢就會自動咧將我啱啱本身有啱嘢去 remove 咗啦。咁你見到其實佢都未必話 remove 得好乾淨嘅，咁我哋就可以咧同樣用呢個 brush 啦，再去畫多幾次啦。咁當我畫多次咧，你會發現咧呢一個位咧就 smooth 好多啦。咁你一樣啦，可以咁樣重複咁樣做呢個步驟嘅。咁我都要講翻啦。咁如果咧你話要做到好細緻咧，其實佢暫時嘅功能都仲未做到嘅。不過你話簡單嘅呢一啲嘅 remove 一小部分嘅嘢咧，可以做到個效果出嚟。然後我哋就可以撳 edit photo 啦，出翻嚟之後你會望翻啦，其實咧佢冇咗嗰個位咧都係好自然，除咗係有少少陰影位呢度可能會察覺到啦。咁當你咁樣 cut 細咗張圖啦，或者收細咗咧，其實已經唔係好覺噶啦。咁我一次過擺幾張相，逐個去示範先。咁今次咧，我哋一樣撳 edit photo 啦。我哋試嘅咧就係呢個 magic expand 啦。咁佢呢個功能最主要咧就係俾你咧可以擴大個相嘅 size 啦。例如我依家張相係長方形嘅，我想整成正方形咁樣啦。咁我就可以喺隔離左手邊呢度揀翻一個1:1嘅比例啦。咁佢就會框翻俾你睇，你張相想擴大去邊啦。咁你係想上下咁樣多少少位置啊，定係淨係下面多啲咁樣，你就自己去夾啦。咁我就上下一齊按比例多翻少少位置，然後揀完之後咧，我就可以咧撳翻 magic expand。好啦，咁你撈咗一段時間啦，佢正常係撈4張相出嚟嘅，就會俾你睇邊一個效果好啲，咁你揀嗰張嚟用啦。咁但係咧，佢唔知係咪撈得耐得滯啦，咁第4張佢最後係撈唔到出嚟嘅。不過都唔緊要啦，咁因為我呢一幅圖本身都比較簡單啦，咁所以咧佢4張變化你見到都唔係話好大嘅變化嘅啫。咁我就揀其中一張就得啦，然後我哋就可以撳翻 done， 咁你就見到我就可以好快咁樣將一個長方形嘅相變成正方形啦。特別你係經常開電商嘅話咧，相信呢個功能咧對你都好大幫助嘅，因為有時咧我哋網站上面咧一時就要用一啲嘅正方形嘅相啦，有時就會係方形嘅相，咁有時咧直接係咁樣去用長方形 cut 做正方形咧，你產品有啲位置咧係未必完整咁 show 到出嚟嘅。咁如果你有呢一個功能咧，就可以咧避免呢一個問題啦，你亦都可以好完整咁樣去 show 翻張相出嚟啦。好啦，我哋再介紹埋佢另一啲嘅功能啦，咁一樣撳 edit photo 啦。咁呢一啲嘅功能全部都係佢最近加入嘅一啲嘅 AI 功能啦，可以透過 AI 嘅技術啦去幫你分析翻啲圖啦，修改圖上面咧你就可以更加方便啦。咁另一個咧就係一個 magic edit 啦，咁呢一個咧就未必個個啱用嘅。最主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啦去揀選一個產品，然後同佢講翻你要呢一個你要改變啲咩嘅。例如我畫咗呢一個位啦，我想呢一個 label 係變藍色嘅。咁我揀咗我要改個位置啦，然後咧我哋去翻左手邊撳 continue， 喺呢度咧你就可以同 AI 去講翻一啲指令啦，令到咧佢可以咧因應你嘅要求去做翻一啲嘅修改啦。咁佢下面都會俾一啲嘅 idea 嚟嘅，咁睇下你啱唔啱用啦。咁我例如我想將個 label 轉做藍色咁樣啦，咁我就講話 change the color to blue color， 然後咧我哋就撳 generate 啦。咁你見到咧，佢有4幅圖啦，就整咗唔同嘅顏色出嚟啦，直情係將佢變咗藍色嘅，係聽得明我嘅指令嘅。咁當然啦，呢一個樣都仲係有待改善啦。咁所以咧呢一個位咧，我哋都需要咧去俾翻一啲再明確嘅指令佢，令到佢更加容易咧去整到我哋想要嘅樣出嚟啦。咁我依家呢個就唔特登改啦，我就先揀咗呢個啦，然後我哋撳 done。咁仲有啦，我哋再加多幾張相去示範下先。好，咁我撳多次 edit photo 啦。咁我今次咧就會用到呢個 magic grab。咁你見到，咦，整完好似冇乜分別喎，都係咁樣嘅。咁其實咧，我哋指一下咧，去將佢分成2個元素出嚟啦。咁如果平時我哋指一張相係咁樣，得一個框框係分唔開嘅。佢依家咧就透過 AI 個功能咧，去將你個主體啦同個背景咧分開咗出嚟。咁你就喺呢度隨意咁樣搬去做一啲唔同嘅設計啦。咁我哋有咩時候會比較常用咧？有時啲設計咧，我哋會想係背景同字中間咧加一啲文字嘅。咁例如我想將呢一個字咧擺喺背景同文字中間嘅。我先將上面嗰啲 delete 咗先，將呢個放翻大。咁例如呢個字啦，我想好似三文治咁樣夾喺個背景同文字中間，咁我就可以咧揀個 product 啦，然後咧撳3點，再將個 layer 咧撳翻上。我透過呢個 magic grab 咧，我就可以咧成功做到呢一啲效果出嚟啦。平時咧你喺做設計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多好多變化啦。好，咁我哋玩埋最後一個功能，撳 edit photo， 然後呢度就會有一個叫 grab text 嘅，我哋撳落去，等佢分析下個圖片。
好啦，咁你見到好似冇乜特別啦，但其實咧佢係將你喺圖片裡面嗰啲字咧拎翻咗出嚟。咁個原理咧同頭先我哋用嗰個 Magic Grab 咧係一樣嘅。頭先我針對啲物件啦，咁而呢一個咧就針對啲文字啦。咁你就可以用呢一啲去做唔同嘅變化出嚟啦。咁你見到佢而家個底部嘅呢啲字全部都可以掹到出嚟嘅，就係咁樣用啦。咁頭先我哋喺整相嘅時候其實都唔難發現嘅。你可以見到咧，除咗上面嘅 Magic Studio 透過 AI 嘅功能去令到我哋修圖嘅時候咧多咗好多唔同嘅玩法，佢下面咧都會有一啲嘅 filter 啦。咁你都可以用唔同嘅 filter 咧去整更加多唔同嘅 style 啦。咁通常 filter 都比較少用嘅。咁我哋都仲有一啲比較簡單成日見嘅一啲嘅效果啦，例如加一啲陰影啊，或者係一啲前後嘅 focus。咁佢入到嚟咧都有兩個可以俾你揀嘅，揀佢究竟模糊嘅程度有幾高啦，同埋你亦都可以揀翻你 focus 嘅範圍有幾大嘅，又或者一啲 blur 咗圖嘅功能啦。呢一啲成日我哋喺一啲美圖嘅軟件裏面都會見到嘅功能，佢都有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嘅 mock up 啦，特別咧你係有玩緊 print on demand 嘅話咧，呢一個功能咧就對你好有幫助啦。咁當我撳咗 mock up 之後，你會見到啦，佢會多咗好多唔同嘅框架咁樣啦。你可以有個杯啦，或者係啲電腦啊、衫啊，有啲 model 拎住一啲嘅 smartphone 咁樣啦。咁佢就會多咗好多呢一啲嘅 mock up 啦，令到咧你可以咧更加多嘅唔同角度嘅圖俾到觀眾去睇啦，知道你個 product 實際個樣係點樣樣啦。咁你見到佢係有好多類別嘅，咁你見到相關類別，然後撳 CO 啦，你係見到有啲就咁衫嘅，有唔同 model 着住件衫，跟住有唔同嘅設計，呢一啲咧你哋都可以玩嘅。咁我相信如果你玩開 print on demand 咧，對呢一啲都唔陌生噶啦。好，咁呢啲 effect 我都講得七七八八啦。咁我哋咧仲有一啲功能我哋都可以用嘅，用翻呢張相啦，然後撳左上角 edit photo 之後咧，你見到隔離有一個咧 adjust 嘅，咁呢一度咧就可以俾我哋咧去校翻張相嘅光暗啊、對比啊、陰影啊呢啲。咁平時我哋嘅相機軟件咧都已經有嘅功能嚟嘅。咁例如果你本身冇去修開圖，其實對呢啲 concept 都唔係好清晰，都唔知究竟要光校幾多啊呢啲嘅話咧，咁佢都有個好幫手嘅。我哋可以咧直接咧去校翻張相呈現個感覺係暖啲定冷啲咁樣，你就可以透過呢兩個掣咧去校翻啦。例如我想去再 warm 啲嘅，咁我就拉過啲，咁你見到中間圖咧就已經唔同咗啦，佢會比較橙色嘅元素會多翻啲啦。咁我拉過啲就好明顯，成個就變得好橙啦。咁如果拉翻去冷啲顏色嗰個，你就見到佢偏向藍色啲啦。咁你就可以咁樣去校翻啲相啦。例如咁樣校完啦，然後咧我哋再喺上面撳 auto adjust 啦，佢咧就會自動咧根據我哋揀咗嘅溫度啦、我哋嘅色通啦，佢就喺下面 light 嗰啲咧去調校翻相關嘅 number 出嚟啦。咁就校到更加合乎你想要嘅嘢啦。呢個就係成張相咁樣去調校個色通啦。咁我哋咧仲可以咧係撳落去，可以淨係咧去調校前面嘅產品，或者淨係校背景嘅。咁我試下校前面嗰個啦。我前面嗰產品我想佢係再橙啲嘅。咁你又見到佢淨係前面呢度咧會變咗色啦，背景係 keep 翻嘅。咁我再校得誇張啲，你就會更加容易睇到啦。咁我校冷啲啦。咁你會見到我點校咧都係前面嗰啲元素去變啦，後面背景係冇變過嘅。咁如果我係淨係校背景咧，你見到啦，我前面嗰幾個 product 咧係完全冇喐過嘅，淨係背景上面咧佢有跟到我嘅要求去校到變到好冷色啦。有時影咗啲相咧未必好合乎你想要嘅顏色啦，太暗啊性嘅話咧，你可以透過呢個 AI 功能 auto adjust 咧去幫你去將啲圖咧校得光啲啦，等你咧喺出 post 嘅時候咧可以再 eye catching 啲啦。最後呢一個 crop 咧，你平時咧就可以去咁樣校翻你想要個 size 尺寸咁樣去 crop 翻嘅。咁 expand 嗰個頭先都示範過啦，就可以放翻大個圖片啦。好啦，咁大致上咧修圖方面咧就有呢幾個功能啦，大家咧就可以好好咁樣去利用呢一啲嘅功能，令到咧你嘅產品圖啊、你嘅服務相咧更加 eye catching 啦。好啦，咁我哋嚟到呢一度咧，我哋整嘅 IG post 咧都設計得七七八八啦，不過都仲未完嘅。我哋成個 post 嘅最主要咧係需要去寫翻內容落去嘅。咁好多時咧，我哋一諗到要寫字寫內容咧，就會頭都痛埋，唔知應該要寫啲咩嘅。如果咧你都有呢一種煩惱咧，咁今次呢一個功能咧就啱晒你啦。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咧就想教大家點樣用 Magic Write 呢一個功能咧去加快我哋寫文案嘅時間啦。咁首先咧，我先開多個 page 先嘅。好啦，咁我哋要叫 AI 去幫我哋做嘢，我哋都要俾一啲要求、一啲指示佢先知道我哋要啲咩嘅。咁正常一個 post 咧，我哋至少都要有一個標題噶嘛。咁所以咧，我就會喺一個空白嘅位置啦，去打上一段字啦。咁咧，我就打咗啦，叫佢用繁體中文啦，將我呢一個嘅護膚品咧去寫一個標題。而我呢一個護膚品咧係專門針對一啲乾燥嘅皮膚嘅，咁同時間咧都好適合冬天去使用嘅。咁我就俾一啲嘅關於呢個護膚品嘅資訊佢啦，等佢可以幫我寫一個更加貼切嘅標題出嚟啦。咁當我寫完之後啦，我哋就可以試一下個文字啦。你就會見到上面會有個 Magic Write 嘅，我哋撳落去啦，你就可以咧去用翻呢啲功能去寫翻你想要嘅要求啦。譬如你一開頭想用一啲親民啲啊、生動有趣嘅方式去寫你嘅標題，你就可以用 more 分啦。如果你想正規啲嘅話，咁你就 more formal 啦。咁我揀 more 分啦。咁你見到咧，其實佢 jam 出嚟嘅效果幾唔錯嘅，好快咧就已經 jam 咗一個標題。咁我都簡單講埋其他嘅功能啦。咁如果你 jam 出嚟嘅字咧太短，你想長啲，你就可以叫佢 continue writing 啦，寫翻長啲啦。如果你覺得佢嘅文字出嚟咧太長，
想短啲呢，你就可以叫佢 summarize 啦。咁如果呢，你想去再重新寫過呢，你就可以撳 rewrite 啦。咁如果你想去再寫得有趣啲呢，你就係撳 more fun啦。如果你想去寫得 formal 啲呢，你就可以撳 more formal 啦。咁如果你透過呢幾個功能呢，寫完之後呢，你都覺得唔夠，再想去寫得人性化啲啦、幽默啲嘅話呢，咁你就可以試下撳最後呢一個啦 ，sprinkle fairy dust 啦。咁大家呢，就可以去試下呢一啲唔同嘅功能啦，去撳出嚟睇下啲字係咪你符合你想要噶啦。咁我可以試下再撳多次 more fun啦。好啦，咁我撳完之後呢，你會見到呢，佢 show 咗一個字啦，就話我呢一個 topic 呢係關於啲 medical 嘅，所以呢，我 Magic Write 呢個功能呢就受到限制，冇得再去改寫啦。咁有時呢，佢係會 sense 到呢一啲咁奇怪嘅指令，明明你就冇用到一啲 medical 嘅嘢啦，但佢 sense 到嘅。咁如果你同我一樣啦，都遇到呢啲情況嘅話呢，唔使緊張嘅，我哋只需要翻轉頭啦，然後呢，我哋再用翻多一次嘅 Magic Write 啦，咁我再寫多次個 more fun 啦。咁你見到佢又會轉咗第二個字眼嘅，我再撳多次 more fun 呢，佢就 jam 到啦。咁所以有時呢，你見到呢，佢喐唔到轉唔到呢，翻去最初嗰個嘅指令嘅時候，再重新做過呢，就會做到你要嘅效果啦。咁例如我依家想再寫多次，咁我哋會見到無啦啦寫下會變咗簡體字嘅，咁都唔出奇嘅。咁我翻轉頭就得啦。咁例如我依家照 keep 翻呢一個啦，好啦，咁已經整咗個標題出嚟啦。咁我下一個呢，就係想將呢一個貼文呢寫翻個內容啦。咁一樣我都喺呢一度去寫翻我嘅要求先。咁我就叫佢強調翻呢一個護膚霜係用緊天然成分啦，特別對啲敏感肌膚嘅人呢係友好嘅。叫佢寫翻個文檔介紹，以點列式嘅形式咁樣呈現出嚟。咁你有啲咩形式想要去呈現出嚟，你可以講多啲啦，或者你一個產品有啲咩特點呢，你都盡量寫出嚟，等佢知道可以寫到更加貼合你要求嘅內容啦。然後我哋就一樣 Magic Write 用 more fun 呢個功能啦。咁我縮翻細先，咁呢件好快啦，可以整咗個文章出嚟啦。但我就覺得佢嘅內容偏多啦，我想去再寫得短啲嘅，咁我就揀翻呢個 Magic Write 啦，然後撳 Summarize。咁你會見到啦，佢已經出咗一個簡短嘅版本啦，但係呢就會同我本身為要求嘅點列式呢就冇出現嘅。咁呢一個亦都係佢少少嘅缺陷啦，不過唔緊要，你可以自己再手動去 point out 翻啲 point 出嚟都得嘅。咁之後啦，我哋仲要有一個嘅 call to action 啦。當佢睇完之後呢，我哋要同佢講你要做啲咩，例如我哋個 post 啦，或者去揾我哋買我哋嘅嘢咁樣。咁我哋就可以寫翻一個 call to action 出嚟啦。咁我就喺呢度寫咗話為呢一款整一個吸引嘅一個 call to action 嘅呼籲句出嚟，然後一樣用一個 more fun 嘅語氣去寫。咁佢寫咗出嚟，你就可以睇下啦。咁如果你覺得都係有啲長，咁你可以撳翻 summarize 啦，可以繼續撳嘅。咁我見撳咗幾次佢都仲長過原本呢，我就翻轉頭啦。咁我就重新再嚟過啦。咁你見到我就已經整咗個貼文嘅標題啦、內容同埋個行動呼籲出嚟。咁我哋呢就可以將呢啲整咗出嚟嘅文字呢擺翻落去我哋原本嘅設計裏面啦。咁我第二個 page delete 咗先，咁我就將呢啲字擺翻落去啦。咁首先呢個我就可以擺呢個標題度，咁個字有啲大，我就校翻細啦。然後呢，我就將內容嗰啲點列式呢就 point 翻晒出嚟呢一度啦。咁我就校咗啲位置咁樣，將我頭先嗰段嘅內容呢 point 翻咗出嚟啦。然後呢，就最後 call to action 啦，咁又可以做翻啲 effect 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大功告成，整咗個 post 出嚟啦。咁呢一個 post 咧有標題啦，有內容啦，同埋有個行動呼籲，相片嗰啲都已經教晒大家點樣可以整啦。咁如果你嘅 post 同我一樣都用4:5嘅比例去製作嘅話咧，咁大家咧就可以臨尾再去執一執個位置啦，確保你啲重要內容咧就放咗喺兩個嘅 reference line 中間，咁樣你嘅 IG profile 咧睇落去就唔會好雜亂無章啦。好啦，咁大致嘅部分咧都執完啦 ，OK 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去翻右上角嗰度撳 share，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 download 啦。咁佢 download 出嚟咧有好多唔同嘅格式嘅，可以影片啊、圖啊、PDF 咁樣。咁我哋擺去我哋嘅 IG 度咧，我哋直接用 PNG 或者 JPEG 嘅形式就已經得噶啦。咁我揀翻 PNG 啦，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撳 download。咁佢咧就會自動咧將你呢啲咧 download 落去你嘅電腦度啦。咁你就可以攞翻嚟出 post 去用啦。好啦，咁我哋都好快咁樣教咗大家點樣整一次個 post 啦。咁我都想喺呢度咧再介紹多2款嘅功能俾大家啦，等你哋咧喺設計 post 嘅時候咧可以更加得心應手嘅。例如我嘅店咧唔單止淨係經營喺本地嘅，又經營埋去歐美市場嘅話，咁我嘅 post 咧嘅內容想要有中文版同埋英文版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用到呢一個功能，佢自動幫我哋咧去轉換個語言啦。首先啦，我哋就去翻左上角 Magic Switch 嗰度，然後你就會見到一個叫 Translate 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透過呢一個功能咧，直接將我哋已經製作好嘅呢一個 post 咧轉換去唔同語言嘅。例如啦，我想將呢一個咧轉成英文，咁我就 Translate to 呢度咧去揀翻英文啦。然後咧我哋就撳 Translate 啦。咁呢個時候咧佢就好快咁樣 Translate 咗啦。然後咧佢就會叫我去睇翻個設計啦。我哋就去睇下。
咁你見到啦，佢好快咁樣跟翻我個設計整咗個英文版本嘅。咁當然啦，英文同中文佢嘅字數啊都會有啲出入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好快咁樣 copy 過嚟之後，再去人手去做一個微調啦，去校翻啲位置啊，改一改啲字眼。咁你就好快可以整咗唔同語言嘅 post 出嚟擺落你嘅 IG 上面啦。咁另一個功能咧就比較啱一啲，好似我哋咁樣嘅 creator 啦，平時出 IG post 咧主要咧就係文字內容去做嘅。咁如果我哋每一次咧都係去 upload 啲文字，然後再去修改咧，就會花好多時間。咁如果你咧識得用呢一個批量製作嘅功能咧，就可以大大咧去節省你上傳內容嘅時間。咁我哋依家示範一次啦，我就複製多一份設計出嚟啦。咁我就寫咗5個嘅一啲嘅鼓勵語錄啦，我就想將呢一啲嘅內容咧擺翻上嚟 Canva 度，然後做設計嘅。咁每一個設計都差唔多，最主要咧就係啲內容唔同啦。咁我就會沿用翻依家呢個 template 去做嘅。咁我好簡單咁樣改咗一啲文字嘅位置啦。咁其實最主要咧，我係想示範呢一個功能俾大家睇去點樣用嘅。因為我內容裡面咧就會有標題啦、內容啦同埋行動呼籲。咁所以咧我就將呢3個部分嘅文字咧擺翻相對應我想呈現嘅位置啦。然後咧我就將我相關嘅內容批量上傳上嚟。我哋就要去翻左手邊啦，有一個叫 Bound Create， 撳咗落去咧，咁佢就可以俾你揀啦，你人手去入啲內容啦，定係 upload 一個 Excel 嘅 file 啦。咁我就人手去入翻啲文案落去啦。咁佢就會俾你揀有幾多行，我 total 有3個嘅。咁如果你有相，你都可以加埋相落去啦。咁之後我哋就會將每一欄嘅資料嘅名咧改翻個標題啦。好，第一欄咧就係一啲標題啦，然後第2欄就係內容，第3欄咧就係一啲行動呼籲啦。當我已經入好晒啲資料之後，我就撳 Done。然後咧你會見到左手邊呢度咧就會 show 咗有3欄嘅資料啦。我哋咧就要去定義翻呢3欄嘅資料擺喺邊啦。我哋就可以去翻我哋嘅設計裏面啦。例如我呢一個位咧係想要標題嘅，我哋就可以撳一下，然後上面就會有翻個白色嘅框框出嚟啦。撳3點之後咧，我哋就會揀 Connect Data， 咁佢咧就會 show 翻你啱啱所入嘅呢3欄資料啦。我哋就去揀翻究竟呢一個位置係想入啲咩資料嘅。咁我就係想要標題，撳落去。咁同一個做法啦，我就喺適合敏感肌膚呢個位咧 connect 翻內容啦。一樣撳3點啦，然後落嚟 connect data 之後呢度內容。咁當你揀咗之後，你會見到佢就會有個括號括住，然後括翻個標題出嚟啦。咁我哋最後呢一個一樣3點 connect data， 然後行動呼籲。咁好快就已經將佢 connect 咗資料啦。咁我哋可以去翻左手邊啦，你見到咧會有個 tick 嘅符號出現啦，即係證明咧你呢一個資料咧已經連接咗啦。跟住咧我哋就會喺下面撳 continue， 咁佢咧就會話你有啲咩資料要入去。我淨係入咗5個內容啦，咁你就會見到有5個內容。咁如果你話淨係想揀選幾個嘅話，你咪剔走佢咯。咁我依家係全部都要，咁我就揀晒啦。然後我就撳 Generate 5 Designs， 撈咗一陣啦，你會見到佢就即刻出咗啦。我第一個內容係勇敢追夢啦，然後咧就會有個內容出咗嚟。之後咧 Call to Action 就開始你嘅第一步啦，分享你嘅夢想咁樣。咁你下面咧你會見到呢個就係第2個標題啦，然後第3個啦，第4個啦，然後第5個貼文啦。咁大家咧就可以透過呢一個功能咧，好快咁樣將你嘅文字咧去上傳到你 Canva 嘅設計，你亦都唔需要再花大量嘅時間 copy 上去，然後再逐個逐個咁樣去修改個設計嘅。我哋上傳咗之後，再根據翻你嘅字嘅數量啦，例如相信自己呢個字好少啫嘛，咁我想校翻低啲，你就再自己去慢慢去校啦。咁呢一個功能咧，大家咧就可以學起佢啦。咁嚟到呢度啦，我都好老實咁同大家講啦，如果咧你真係想用內容可以令到人哋去採取行動啦，從而去賺到錢嘅話咧，我哋淨係單單去靠 AI 去寫出嚟嘅內容咧，仲未夠嘅。因為喺呢一個網絡世界裏面咧，資訊咧從來都唔缺乏嘅。如果我哋淨係去販賣呢啲冷冰冰嘅資訊咧，你係好難咧去吸引到觀眾去留低睇你嘅內容嘅。你要諗下，你識得去用 AI 寫內容，其他人都同樣都識得去做。所以你想靠內容去令到觀眾去行動，成功咧賺到錢嘅話咧，你嘅內容咧係必須要夠獨特啦，你先可以咧喺呢一個資訊海裏面咧突圍而出嘅。咁當你咧知道點樣去令到你嘅內容獨特之後咧，你再配合埋今日所學嘅呢一啲嘅技巧啦，同埋 AI 嘅功能咧，你就可以更加快咁樣製作一篇又一篇吸引人嘅 IG 貼文出嚟，亦都可以令到觀眾咧更加願意採取行動，預約你嘅服務，去買你嘅產品嘅。咁如果你嚟到呢一刻啦，仲未知道點樣可以令到你嘅內容咧更加獨特嘅話，咁我哋都有一個限時嘅講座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大家咧就可以去翻影片下面個描述欄嗰度啦，撳翻個連結去參加就得噶啦。咁入面咧，我哋都會同大家咧去解構翻點樣咧可以利用唔同嘅內容去吸引到觀眾去願意去採取行動購買，令到你可以創造更加多嘅收入。咁除咗呢樣之外咧，我哋仲準備咗一個5個嘅 IG 必備嘅互動策略嘅。大家咧仲未領取嘅話咧，就記得去拎埋啦。咁領取
取方法好簡單啦，你去 follow 我哋嘅 IG 啦，然後 DM 同我哋講翻你想要5個嘅 IG 必備互動策略就得噶啦。好啦，咁嚟到呢度啦，我都想同大家講啦 Canva 嘅功能呢，佢唔淨止我今日所講嘅呢啲嘅，佢仲有好多功能呢，都可以幫助我哋呢喺社交媒體製作更加多嘅內容。例如呢，依家呢，我哋會玩 TikTok 啊、Reels 啊呢一啲呢，都需要去製作一啲短影片嘅 Canva 呢，都可以同樣幫我哋去製作到呢一啲嘅影片啦。同時間呢，幫我哋做一啲簡單嘅網站出嚟。咁如果大家呢都想我哋拍多啲關於 Canva 嘅實操影片嘅話呢，你哋就記得留言話我知啦，同我講翻你對邊方面有興趣啦，咁我再拍片同大家去講啦。咁去到最後啦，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呢條片呢，就記得 like 咗佢啊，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等 YouTube 咧知道你中意我哋呢一類嘅影片，佢可以推薦更加多嘅影片俾你。當然啦，我哋一出新片嘅時候，你亦都可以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啦。好啦，咁我今條片就講到嚟呢度啦，拜拜。